大家好啊！我今日煲咗苦瓜黃豆排骨湯。呢款湯水主要嘅功效可以清熱解毒、去暗瘡。大家而家去到街市，好容易見到新鮮嘅苦瓜。冇錯，苦瓜就係我哋夏天時令嘅蔬菜。咁佢嘅功效可以幫助我哋調節血糖、清熱解毒、消炎、促進新陳代謝，同埋好適宜減肥人士食用㗎，因為佢低卡路里。好啦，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煲呢個湯水主要嘅材料先啦。材料有黃豆100克、苦瓜1個、薑2片，仲有排骨半斤。排骨方面，我就揀咗飛排嘅部分，飛排腍滑啲，肉質嫩滑啲。首先我哋處理咗黃豆先，我哋用清水浸佢2個鐘呢。買咗返嚟嘅排骨唔需要清洗住嘅，我哋用2湯羹嘅鹽可以醃一醃佢，放落雪櫃醃佢2個鐘呢。陣間煲出嚟嘅排骨會腍滑啲，同埋增加聚火嘅效果。苦瓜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切一切佢，將佢一開為2啊。個頭同個尾個頂切走佢。而中間個囊我哋用匙羹刮走佢，裏邊有層白色嘅部分都刮埋佢啊！煲出嚟啲湯冇咁苦，啲苦味就喺個囊裏邊。我哋用心機係咁刮走佢，跟住再將佢一開為2，切開細細件，可以斜斜地切，冇咁快就切好啦。話咁快，啲排骨醃咗2個鐘，我哋拎返出嚟用清水沖一沖洗。沖洗完之後，陣間我哋進行飛水嘅步驟。我哋將啲排骨凍水落鑊，之後加啲紹興酒，跟住等佢慢慢滾起。滾起咗，煮佢2至3分鐘，之後撈返啲排骨。再用清水沖一沖佢，陣間我哋可以愛嚟煲湯。黃豆浸咗2個鐘之後，我哋倒咗啲水佢，再用清水洗佢1至2次。我哋將切好咗嘅苦瓜、洗乾淨嘅黃豆，同埋沖洗完嘅排骨，再加2片薑。話咁快，基本煲湯材料我哋準備好啦。今日我哋用咗2公升嘅水，水滾咗可以將所有材料放晒落去煲，之後慢慢等佢大火滾起啊。滾起咗，我哋之後再轉中細火煲佢個半鐘。話咁快，煲咗個半鐘，最尾我哋加返啲鹽調味就可以飲得㗎喇。苦瓜黃豆排骨湯話咁快就煲好啦。如果喜歡我嘅影片，歡迎分享、讚好同埋訂閱我嘅免費頻道。咁我下次一有新嘅影片，可以立即通知大家。同大家重溫一次呢款湯水嘅功效啊！呢款湯水可以清熱解暑、明目解毒、健脾開胃、去暗瘡。等我試一啖湯先。唔錯，甘甘甜甜，幾好飲。試埋啲黃豆腍唔腍先。唔錯，啲黃豆好腍喎，而啲肉都好腍滑。